好啦，嗱，而家系月头啦，咁啊，沃敏射马呢个独立付费嘅呢个节目咧，就希望大家继续支持吓，咁啊，早买早享受吓，有得。嗱咁啊，嗱，今次我好簡單嘅啫，大家如果要訂購我哋呢個沃敏射馬嘅節目咧，咁就要去呢個網頁 race.myradio.hk， 咁就喺下邊咧就睇咗我哋嗰個條款啦，同埋咧最緊要咧喺你哋訂購嘅時候咧就要輸入一個 Gmail account， 因為呢個 Gmail account 就方便 Gmail 嘅網址，即係 Gmail 嘅電郵啦，電郵啦。咁啊，因為呢個電郵就好緊要嘅，就係關乎到咧我哋咧可唔可以第一時間。將我哋呢個沃敏射馬嘅片段咧，就 send 準有效率地就 send 俾你哋，因為有陣時候如果你哋唔係用 Gmail account 嘅話咧，咁咧就可能咧就嗰個 mail 就唔知道去咗邊度咧，咁你哋錯過咗咧，咁就唔好啦。咁所以咧就好最緊要就係大家啦，就要登記一個 Gmail account， 咁就俾我哋咧就訂購呢個節目。咁啊，我哋咧就當然啦，每一集我哋咧每一個賽馬日咧，我教主同埋拉拉咧都會俾我哋嘅獨門心水啊。咁就俾大家參考，就希望大家咧就可以贏錢之餘咧，亦都支持翻我哋 My Radio。嗯，嗱，我哋呢一個獨立付費節目咧，沃敏射馬就唔係淨係或者嚇好似有一類似嗰啲俾貼士嗰啲，咁就係畫咗啲 number 出嚟。嗯，我哋仲分析下嗰、那個即係、就是、當日嘅形勢係嘛，俾大家參考嘅，然後我哋先再提供心水。咁記住入呢個網址 race dot。myradio.hk 咁然後咧就喺呢一個付費節目嗰度咧，最佢即係大家記住，你要訂購嘅話，一定要留一個 Gmail 嘅 email。嗯。啊 ，OK， 就係咁啦，電郵嘅地址啊，咁啊先至可以將我哋嘅資料傳送俾你嘅。OK， 記得支持沃敏射馬。貫徹聲勢力竭，繼續青筋暴現。身體力行，隔空發功，沃敏踩場，現在同你剖析政治。好，大家好，咁啊，沃敏踩場現咗開始，我同阿台長講啊，台長次次都係咁開台，係咩？係啊，要講埋今日係2017年10月9日，係呢個雙十蓋嘅前夕。係啦，咁啊，今日咧就因為嚇。台長就歐遊啊，溝女係嘛？唔好講溝女，我就話野遊咁，但係咁樣單身寡仔咁樣算埋，咁佢都係即係又要唞唞啦。咁即係每年一係又去歐洲，係啊澳洲、加拿大，咁係咁噶啦，係咪？咁你知佢即係係一個。即係見多識廣嘅人啊嘛，冇錯啦，佢幾多節目都做啲咩，咁所以就周圍去下，咁亦都亦都要攤頭下嘅，係咪一年到晚？雖然即係佢都有好多嘅節目噶嘛，咁我呢個節目雖然佢講嘢唔多啫，但係冇佢唔得噶嘛，係咪？咁啊，今日就謝工嚟客串啊，做我哋嘉賓主持嘅，就呢個係 talk show 嚟，得兩個人嘅啫。嗱，你都可以噏嘢㗎，唔係話講幾句啦，我唔係咩講幾句啊，大佬。聽日咧，中華民國啊，即係呢個即係建國106周年啊。咁當然喺香港而家就叫辛亥革命106周年。咁啊，琴日朝頭早咪去咗洲際咯，係嘛？有個大會，咁我都有出席嘅啊。咁我好耐冇即係三件頭九粒樓，仲要打牌，哇！真係難頂，即係唉。不過呢個係你好耐冇去過啦嘛？我好耐冇去過啦。即係酒會咧，我就幾乎年年都有去嘅。咁啊，曾幾何時我都係主席兼主席噶嘛，係咪？坐在上邊噶嘛，係咪？咁啊，酒會我做立法會議員嘅時候咧，就幾乎每年都有去。係啊，咁但係大會咧。就少啲，我記得咧係好幾十年前咧，我係曾經出席一次大會係演講嘉賓嚟嘅。係，當我年青嘅時候。係，而家冇人揾你講。嗰陣時就喺旺角新華戲院。哇，耐咯！嗱，呢個就係大會啦。嗰陣時你明，後來又搬去珠海又舉辦嗰段時間，你記唔記得？係咪？咁啊，浸會大專學堂係又一段時間啦，係咪？即係幾個階段？大專會堂嘅幾即係幾個階段啦。咁我記得當年喺即係呢個。旺角即先師隔離嗰間戲院，嗱嗰陣時即係國民黨都有啲力量噶，大佬成條彌敦道都係旗，係啊，係嘛？喺呢度附近全部曬字區都係旗海一片，係嘛？咁所以即係而家就沒有懸掛呢個中華民國國旗嘅自由，係。咁但係時代變遷，
而家連台灣嘅中華民國政府啊，呢個執政黨民進黨慶祝國慶，佢都話心中有國旗，都唔願意多掛，都唔願意多掛，佢又不能夠不即係一面國旗都冇就好核突，係嘛？咁但係你話即係喺總統府即係前面旗幟飄揚嘅景象咧，就不復見啦。呢個蔡英文總統嘅第二個國慶，係嘛？咁啊就咁樣啦啊！咁當然啦，即係佢哋而家就喺度搞緊呢啲。即係隱性台獨又好，乜都好啦，即係而家啊借殼上市又好咁啊，去中華民國化，但係又要攬住中華民國呢個殼，所以又真係好矛盾咯。即係你一係乾脆就我宣布台獨，咁佢話佢唔會宣布台獨，我係務實台獨，咁呢個就係呢個賴清德講嘅。我覺得佢兩個人好似一人講一套。而家其實總統府咪喺度話啲個人意見嚟噶咯，咁同即係唔代表成個政府。咁你驚咩啫？共產黨唔會打你噶嘛，使乜驚啫？你夠膽你就做啦。唔係而家問題咧，係令到成個台灣嗰個所謂意識形態嘅爭議更加劇烈，然後會撕裂啊嘛。同埋最大問題嗰、那個即係個人個歸屬去何處，何去何從啊？唔係你有個台灣共和國，咁我咪歸屬台灣共和國啦。係啦，屌你有冇個台灣共和國喺度？咁我作為中華民國咯，咁你而家即係你係中間落墨唔嗲唔掉，你究竟咁你情歸何處啫？你一係就一邊一國，我叫中華民國，你叫中華人民共和國，係嘛？互不統屬，咁一係你就即係修改呢個中華民國憲法增修條款。咪有人而家提出咯，有啲立委提出，而家好似四十幾個聯署就係話要將中華民國就視呢個中華人民共和國係外國啊嘛。咁啊國同國之間啦，咁但係。但呢個就違反憲法啊嘛，現行嘅中華民國憲法啊嘛，你現行中華民國憲法其實個性質就等於一國兩區啊嘛。咁但係佢要修憲啦，係咪啊？佢修憲呢個門檻好高嘅，四分三再要公投，咁你點過咧？咁即係冇得搞。咁其實咁，但係咁而家自己做緊總統，冇理由武裝革命。但係佢都要搞下話俾人聽。武裝革命懟垮呢個國民黨啊？你係唔可以武裝革命，咁你可以做咩？咁你就只能夠循嗰個現行嘅憲政體制，或者你修憲咯。係。所以佢而家就喺度講緊修憲咯。係，但係個問題修憲嗰個門檻都頗高噶嘛，係嘛？咁即係變咗佢而家又要揾人去推動嗱，話俾啲心六聽嗱，我又唔係唔做，我都要做嘅。但係做唔做得到咧，唔關我事啊！嗱，人民決定啦。咪深綠有幾多票啫？即係佢嗰個基本盤都有，都係十幾三十幾冇，十零啦。即係泛綠就有三四十個 percent 嘅，泛綠三四十，係咪？即係其實同香港差唔多啦，六四比差唔多嘅人。咁但係冇用啊！你嗰啲所謂淺綠嗰啲，你都係投俾民進黨，你唔會投俾國民黨嘛？係，係咪？都是一個問題。咁就淺藍嗰啲會投去綠嗰邊啊嘛。同埋淺藍嗰啲有時又會投去綠嗰邊啊嘛。咁啊，所以即係。但係無論如何，即係聽日就係中華民國嘅106週年大慶啊！咁但係反而海外咧就熱情過喺呢、這個即係喺台灣島內喎。係加拿大、美國啊，咁香港啊，係嘛？都變咗有啲我哋啲台灣朋友嚟香港參加香港嘅即係雙十國慶啲酒會咧，佢覺得即係同台灣係唔同嘅，即係無論而家唔好講添啦，就國民黨年代佢都覺得香港氣氛好過。喂，香港氣氛梗係好啦，喺我哋嗰個年代，大佬，我哋做僆仔個年代，係嘛？即係或者我仲喺國民黨個年代，嗰個氣氛梗係好啦。我一日走幾多場，你知唔知啊？係。我嗰陣時喺國慶前夕，我係名嘴，你知唔知啊？未做電台，我已經係名嘴，就係去演講啊，去所有啲新界喺新界元朗啊、荃灣啊。呢、這、一個粉嶺啊、上水啊，都要你講嘢。我去講嘢噶，大佬。冇得食。嗰陣時，喂，三十零歲都算即係咁啊，大佬。周圍去演講啊，你記唔記得啊？真係勁哇！倫敦咁，全部去暈曬。所以一個雙十節咧，就係分身不暇。嗰陣時係咁嘅。咁所以嗰個係香，即係嗰陣時國民黨喺香港。高峰咧都最高，即係可以講係高峰期啦。嗱，咁啊，90年代之後就唔同啦，係咪？尤其是呢個李登輝做總統之後，我記得喺呢、這個1990年嘅5月20日，我人喺台北，咁我寫咗篇文翻嚟，即係其實19日啦。咁嗰日就係呢個李登輝，即係佢自己啊做總統，即係佢唔係完成呢個蔣經國未完成嘅任期，蔣經國1988年死，咁佢係做咗兩年，跟住就選總統。嗰陣時仲仍然係國民大會選總統，嗰一屆佢做咗，即係嗰陣時任期係6年，係咩？
咁佢咪到九六年咪第一次民選咯，咁又係做再做四年，咁咪十年啦。嗰、那個係啦，嗰、那個飛彈事件就嗰時。咁啊十年啦，咁佢再加前邊佢接掌經過，因為佢副總統啊嘛，咁總統即係死咗之後咧，那個遺決就由個副總統頂上啊嘛。咁呢個係根據憲法啊嘛，咁佢即係前後就做咗十二年啊嘛，其中八年咧係即係間接選舉嘅，係嘛？咁啊，另外嗰四年就真正係，所以佢係第一個民選總統啊嘛，係咪？咁九六年即係國民黨佢做咗一屆之後，就將個政權雙手就送咗俾陳水扁啊嘛。咁呢個國民黨自己裏邊分裂就都係一個問題嚟嘅。都唔係國民黨分裂，係李登輝一手。李登輝令佢分裂，係佢都唔關國民黨分裂咩事啫？咁你提名宋楚瑜咪得咯？係咪？屌你提名連戰，咁宋楚瑜就要退黨去參選，跟住佢攞票高過你連戰，咁已經好清楚冚咗你李登輝一巴啦。所以嗰陣時就係馬英九喺國民黨開始即係彈起嘅時候啦，佢就係反李登輝啦，係嘛？嗰陣時當時我記得係呢、這個，我又喺現場啊，大佬。嗰時中央黨即係佢企上上邊嘅時候，我喺現場嘅。中央黨冇仲喺呢個總統對面噶嘛？我喺現場啊，睇住啊，大佬，我喺現場噶嗰日，啊，即係已經投完票，選舉結果出嚟啦，係嘛？跟住又要包圍呢個李登輝嘅官邸啊嘛，當日就即刻，咁嗰日咧就李登呢、這個馬英九出嚟啊嘛，係咪？咁就係嗰陣時就。即係大家將希望就已經開始喺嗰時間就擺喺馬英九身上啦，咁跟住陳水扁做八年，咁就馬英九就高票當選啦啊！咁但係你而家經過兩次政黨輪替之後咧，即係國民黨似乎沉鵝不起喎，謝公。其實國民黨沉鵝不起都喺成個百幾年歷史裏邊都唔止兩三次。好多次，但係呢次好嚴重。咁我哋睇翻歷史啊，你1911年民國成立之後，咁你做孫中山做臨時大總統，係嘛？嗱，好快就將個總統個位就送俾袁世凱，袁世凱就稱帝，好啦，跟住就即係軍閥割據啦，係咪？跟住即係其實喺個338年裏邊咧，八年就對日抗戰，另外嗰三十年咧就係呢啲政黨同埋啲野心家爭權奪利嘅鬥爭同埋內戰，可唔可以咁樣講？係咪？係最多好短暫出現一個時期。就係、是、北伐成功之後有好短暫嘅所謂安定，唔係統一啦。咁即係呢個你蔣介石大權獨攬，因為一段好短的時間，因為國民黨如日中天啊嘛嗰時候。但係個問題，因為如日中天，所以大家都想搶呢個肥。嗰陣時咪最興旺嘅時候啦，跟住就又好啦。咁你共產黨發動內戰啊嘛，係嘛？咪就咁咯，成呢三十八年就咁啦。咁1949年之後，咁你喺台灣68年，佢喺大陸68年，咁佢而家越嚟越強，係咪？係。咁你好啦，你自己由一個所謂即係堅持呢個中華民國正朔漢賊不兩立三民主義統一中國，到而家呢個執政黨係國之不國。但係喺共產黨，唔係即係1949年到而家呢68年，佢一黨專政，係啊，而且冇民主，係咪？但係佢越嚟越強，咁你真係吹冰崩啊！真係咁啊！嗱，呢個就係所有嚇，所以即係其實好多人都估唔到嘅，即係啲專家都估唔到，即係中共嗰個咁完美嘅，所以而家講緊叫完美獨裁啊嘛！呢個完美獨裁可以完美到咁樣咧，其實都好多人都係點？唔係，其實呢個好簡單啫，一言以蔽之，就係你中國人嘅質素實在太低，係咪？即係其實孫中山喺推翻滿清之後，其實佢都發現係咪個專制唯獨未清？民國成立啦，係嘛？民主即係未出現，就仍然有個專制唯獨。都唔識啦嗰陣時。喂，你係忙於都唔係唔識嘅，你喺民即係你民初嘅時候喺北京，即係喺北洋政府統治底下，真係思想極度開放，百花齊放，亦都因為咁引入咗共產主義啊嘛，大佬啱唔啱？但係一般嘅文字未開嘛。一般文字未開嘛，咁你嗰個專制唯獨未清，個個都中意做奴才嘅，原來到今日為止都係咁啊嘛。是吗？你而家中國到今日為止，你都係中意做奴才噶嘛？最大嘅問題喺呢度啊嘛，係嘛？所以即係都係好悲啊！我覺得係，係嘛？但係孫中山真係當然啦，即係我最唔憤氣。而家有時喺書局，我睇到余傑寫呢、這個即係中華民國嘅歷史，我真係我覺得你憑乜嘢咧？係嘛？你就揾嗰啲資料東抄一段西抄一段，劉曉波嗰啲又係，咁你就將成個孫中山即係成個即係嗰個。那個歷史評價你係即係嗰個係污蔑嚟，扭曲曬啦，直情係又話佢咩誒？當時應承日本，又應承德國，又話賣地，又話語無倫次，真係
係咪？即係我最近講歷史在笑，我揾翻好多啲史料，即係譬如我上個禮拜，如果你有睇，我講鮑羅廷同呢個張繼謝詞嘅對話。張繼同謝詞係呢個當時國民黨嘅監察委員，中央監察委員，佢哋彈劾呢個共產黨，提出呢個彈劾案，向呢個中央執行委員會，即係而家叫中央委員會咧，提出呢個彈劾案，就彈劾呢啲即係跨黨分子，即係喺國民黨裏邊嘅跨黨分子，係咪？咁當時孫中山係應承咗俾佢跨黨嗰度冇命噶嘛，係咪？即係你仍然可以保留翻你第三國際嗰個黨籍，但係你係國民黨嚟噶嘛？社會主義青年團，即係而家中國即係嗰個共青團嘅前身啊，全體加入呢個國民黨噶嘛？但是你加入國民黨之後，在國民黨入邊搞黨團啊嘛，唔係搞搞政，淨搞黨團啊嘛。咁你咪黨內有黨，唔係黨內有派啦嘛。黨內有派嘅就係話，你可以西山會議派，你可以國民黨左派，可以國民黨右派，呢個叫黨內有派。佢係黨內有黨，你入咗國民黨，你仲要喺國民黨嘅組織裏邊去搞呢個共產黨嘅黨團啊嘛。然後你喺度發展，你喺度發展啊嘛。咁所以即係佢哋提出呢個彈劾案，咪攞曬啲證據出嚟，就係根據呢個中國共產黨嗰、那個即係一啲決議文件啦，同埋社會主義青年團嘅團刊啦，攞曬啲證據出嚟，咁啊彈劾你啲所謂共產黨咯。咁但係去到中執委就輕輕放過曬佢哋啊嘛。咁當彈劾案要提出之前，咁就揾呢個蘇俄顧問鮑羅廷傾，即係傾啦嘛，喺廣州。咁鮑羅廷當時係中國國民黨嘅顧問啊嘛，但係佢又係你話中國國民黨改組係佢推動啊嘛，有份係孫中山叫佢幫手，咁佢就變咗顧問。好啦，咁呢條友即係同呢兩個監察委員嘅對話，我上一集就講曬出嚟。你睇個對話裏邊，你就睇到，屌呢啲狼子野心係咪？咁你點解當時即係冇要靠呢啲咁嘅所謂老同志去發現啦，同埋其他啲省黨部啊、地方黨部啊、工會啊嗰啲人去即係投訴，但到最後都係因為孫中山基於大局，所以我下一次會將孫中山有一段即係關於聯俄用共告同志書嗰一篇文，我今日先喺國父全集抄出嚟嘅。嗯，所以我做呢個節目咧。其實比我做呢而家呢個節目花嘅時間仲要多，個資料要好。即係我啱講到呢一筆嘅時候，我話咦嗰陣時佢講過啲咩咧？咁抄呢個《國父全集》抄到一篇，係咪？咁佢都係仍然係嗰種以大局係嘛？喂，佢入嚟搞嘢，我一定可以制裁佢。但係講緊係1923、1924年，1925年佢過身啦，過身喎，你明唔明？所以歷史有時你睇翻咧，真係都即係幾令人感慨嘅。咁你講翻台灣今天係嘛？真係中華民國國之不國。而家即係好多譬如話自切捍衞中華民國嘅人咧，喺台灣咧，其實佢哋覺得係好消極無望。所以中華統一出眾黨嗰啲咪有市場咯。所以去到最後，你咪由極端反共咪變咗親共，會有一啲人係嘛？好多老兵啊，好多佢係變咗佢要。靠你共產黨嚟做一個即係鎮制台獨嘅對付共產對付台獨嘅一個力量。所以而家你喺台北街頭見到五星旗，一啲都唔會覺得奇怪。當然台灣亦都係一個相當自由言論自由嘅地方，係咪？咁但係呢種情況咧，係令到成個台灣即係嗰個撕裂嘅情況咧，係非常之嚴重，係咪？咁當然啦，即使係咁咧，我哋講辛亥革命都不能不講孫中山啦，係咪？雖然辛亥革命即係武昌首爾成功嘅時候，佢係喺美國，但係即係喺1895年，即係香港興中會成立之後，一直以來推動成個排滿革命咧，就真係由佢即係全世界咁樣去奔走，係嘛？所以有啲友仔咪係又係即係想詆毀國父，咪要攞呢啲嚟講咯。誒，守呢個南昌呢、這個唔係武昌起義關你咩事啫？點樣唔關？你都係美國洗緊大餅睇緊報紙啫嘛。但係你出邊你喺武昌首爾之前幾多次起義啊？咪同埋你傳播呢種思想。去令到啲革命黨人去革命，喂，嗰、那個功勞好大噶嘛？你唔使國父自己，即係等於你成日講，喂，你使唔使自己打自己拉支槍去打仗啫？係嘛？你都係可以製造呢、這個鼓動呢個風潮，造成時勢。咁啊，你嗱1895年香港興中會成立啦，係咪？跟住全世界啲興中會分會啦，跟住後來又變同盟會啦，係咪？
即係嗰個過程由呢、這個即係十九世紀嘅末期到二十世紀初，喂，即係呢短短即係二三十年，即係一二十年咧，其實即係嗰個革命嘅運動係風起雲湧嘅，唔係點解你武昌首爾？即係一成功，係咪啲新軍叛變啫嘛？其實係，咁嗰啲全部都係支持革命嘅新軍嚟噶嘛？而且都係提早乜添？喂，你武昌首爾一聲一槍響一響，咁跟住各省次第獨立響應，咁你滿清咪瓜得咯？嗰陣時佢已經即係已經散，即係散曬咁滯噶啦嘛，係咪？所以你話，梗係睇成個運動。所以而家我哋講辛亥革命運動，就唔係講辛亥革，唔係辛亥嗰一年，唔係1911年嗰一年啊嘛，係咪？你係從1895年，即係香港興中會成立開始，係咪？所以我喺1911年，2011年，即係辛亥革命100周年，我就去咗30多間中學演講，個題目就辛亥革命運動與香港。咁我就即係因為嗰陣時我喺珠海嘅時候，我辦過即係我負責有份籌辦過幾次呢個孫中山嘅國際學術會議啊。咁其中有一個題目咧，就係辛亥革命運動與香港。咁有好多即係其實有好多學者又做咗好多研究嘅，咁有好多史料噶嘛，係咪？咁所以我都寫咗好多文章嘅。咁聽日喺《東方日報》我專欄咧，我嗰篇文就係講辛亥革命與香港嘅嚇。咁所以你又可以咁樣講，冇香港真係可能冇辛亥革命，即係唔係辛亥嗰年啦，至少可能係嘛？咁所以最近我又有啲人又分享咗我嗰段我幫 Now 做嘅國父難為嘅，那個就成45分鐘，都係講呢個辛亥革命運動與香港嘅係嘛？咁你香港人你又唔讀歷史係嘛？你香港而家呢班政客，你揾一個坐上嚟同我講下呢啲嘢，講到好似長即係阿謝公咁頭頭是道，咁都難。屌你又根本係盲毛嚟嘅，講句難聽啲，係咪？咁但係呢個係對成個中國現代嘅發展產生好深遠嘅影響噶嘛，大佬。但係個問題，佢哋覺得而家就係而家，以前嘅就不足為法。嗱，不如我哋啊，為咗表示對孫中山嘅崇敬，播首國父紀念歌聽下嚇。我問大家。中国的人，我们知道，中国千年来是世界上头一等的强国。中山人啊，我们的文明进步比各国是几千年，让这个中国比强劲这个时代啊，正所谓。千邦进贡，万国来朝。那个时候，是中国这个威名，在这个世界上都是第一的。中国是世界上头一等的强国。謝公識唱呢首歌，呢啲歌都唔識唱，打屎忽啦！我喺台灣嘅時候就成日唱呢首歌，唔係呢首歌比較淺白啲咯。佢基本上都寫咗好清楚國父嗰個思想喺度，同埋嗰個心路歷程。作詞嗰個係大全言，即係大鬼頭。黎錦輝作曲，大全言作詞。五权宪法，真理是对求。是更新了，生命奔走，为国家牺牲奋斗。
苦精神永垂不朽，不懂青天白日，千秋万世长留。休息一阵先。